以下內容是試揾吧。唔該就答案就書喺邊呢？好似跟住行係咪揾到啦？我去邊度？就喺你心中。你個畫面係點嘅樣？就你而家睇到嘅畫面咯，應該。你揸緊船啊嘛？哦，你揸緊船啊嘛？就係嗰個畫面咯。呢個係咪天意嚟嘅？你接我上我先得㗎。你喺邊啊？我唔知喎。我喺邊啊？喺邊啊？我咪要喐㗎。我冇嘢要喐喎，但係。睇唔到你喎。誒，撈絲啦！撈絲啦！撈絲啊！撈絲啊！得啩？醒醒啦喂！係冇100快啲？醒醒啦喂！醒醒啦喂！我醒。我一張手部，一張手部。打交！我送你落海。一張手部，一張手部。我係女仔嚟個喎 ，I'm girl。I'm brave。咦，你攞住個燈。哇！哇塞！啊，我係船長 Captain。我係咪要幫你指路？I need money，佢唱，有咩用？我點知我有咩用啊？我都係睇到嗰啲燈位啊。知啊，你行住先啦。喂，唔好撞牆，拜託。喂，過去。喂，好高！我喐，我係淨係可以左右轉嘅，因為我唔可以探個頭過去。嗰邊，其實我就係嗰個指路嗰個。等下行嗰邊撞牆啦，我哋一齊。避開，拜。喺呢度，你行先啦，一馬當先。開門咁難嘅咩？唔避開咯，去搵鎖匙啦。呢度咩嚟？有嘢攞喎。溫箱。喂，有糯米喎。有鎖匙啊！開埋隔籬嗰個先啦，要開就一齊開晒佢。喂，一馬當先啊！直行直衝，第一個死嘅人一定係我。哇！係咪啊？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哇！實係我哋去到嘅時候會停低啦。哦，實勁，咁又未講咁多嘢。喂，要我負責拉你。原來你啱啱拉咗。嚟啊！我而家乜嘢都睇唔到。啱啊。咦？咩啊？發生咩事？即係唔可以拉開距離啊？即係我哋要拉完又即刻跑。跑啊嘛！唔好喐啊！唔好將我變成屎鏈，拜託。呀！哇，好大力啊兩個。裝備過。control。喂，我哋唔可以走太遠啦，兄弟。喂，奇形異種嚟我呢度。哇！快啲開門！但係你要做啲咩去先開門？呢度門唔俾開喎。呢度可以。咦，可以抬起？上嚟啦！哇！好型！呢個唔可以開。想知道。喂，翻嚟啊！翻緊。喂，喺呢度先啊！又有行咩呢度？可以開喎。喂，我哋要跳落去啊？唔係呢度啊？邊度？哦，咩意思啊？哇，好嘅。喂，有呢隻嘢喎，咩嚟㗎？喂，我嘅頭套啊！要 look 呢個就係攞個任務嘅啫，係嘛？但係要落去啊？咁乜落去啊？哇，好樣衰啊！即係啱啱個面具好似好頂。可唔可以除翻落嚟啊？我唔想要，好樣衰。係 Hello Kitty 加隻鴨子嘴。I have a Hello Kitty. I have dog. 馬頭塔。你哋必須離開。喂，
你係通知我哋啲咩？係咪行個樓上咋？誒，嗰邊有對門，係咪啊？誒，即係我哋要咁樣。做咩睇бой？嗰個都未閂，你就行過去啦。掉咗，對唔住。等陣先，開翻陣燈。我哋停一停呢個 tell me， 我拍完就冇得停。喂，翻嚟啊！我哋兩個唔可以離太遠，咁就一定係跳過去噶啦。就唔可以行。我覺得係我行太快。哦，好啦。佢明明睇上去就似係要跑學嗰種 feel。呃我。喂，去邊啊你？喂 ，what？ Where are you go？ 咦，睇嚟我哋係要拉呢個掣嘅。哦，世界安靜啲。喂，快啲行到冇？我而家係喐唔到喎，但我可以鬆手。你冇喐。我點樣鬆手？喂，教我點鬆手啊！你放 E 掣咪得咯。佢唔俾我撳喎。喂，佢 bully me 啊！佢跳得唔得？ bully me 啊！我跳唔到。咩時候我俾人固定咗？咁樣諗啦，唉，再見啦。點解你可以鬆到手啊？我用 E 掣。佢唔俾我撳喎。Why？好遠一個距離，見到大家就得㗎啦。哇！哇！睇到嘢啊嘛，睇到嘢就覺得唔需要啊。主打一個快，哇，好樣衰。可唔可以幫我除翻個頭落嚟啊？喂，我送個頭套俾你啊！體驗版啫喎。哇，我哋兩隻嘢一定係好細隻。喂，唔好走啊！喂喂，come on！喂！我哋冇上啊？下咗手會俾佢見到會點啊？你試下咯。走咗喎。要唔要喂，重嚟啊！體驗跳樓啊？跳得啱啱，睇到會點？我而家好好奇。喂，冇喎。冇咗啦，佢唔俾希望我哋啊！但係嗰啲人係仲大隻過我哋，係過嚟呢邊啦，唔該。嗰邊有門喎，點解唔行嗰邊？先 check 下呢度啊嘛。咩嚟㗎？唔知喎。哇！呢度攞咗啲咩？喂，冇 feel 啊！我有嘢。坐。係。佢唔可能真係行人。先行下呢度睇下先。哇！有門喎。我覺得咧，我應該關咗陣燈先。哇！有啲核突，等，開門咯。咦？嗰隻嘢唔見咗咯喎！喂，有馬桶塞嘅，一格。嗯。沖廁就有。呢個啱啱通過，好全面。都係喎。What the？ 拖咗條人皮出嚟啊！你點擠落去㗎？哦，你嗰啲係皮嚟㗎，冇骨頭啊！冇骨頭咧，都執唔到落廁所啊！但係佢呢啲有骨有肉喎。開翻呢度門，係咪開翻呢度門啊？做咩喺正門度入咧？嗰間應該唔係正門，行翻出嚟啦，我哋。呢啊？哦！喂，小朋友你咁勁嘅小朋友。呢度啊？哦，其實用喺度嘅。上面有塊皮喎，女人嚟嘅喎，係咪？我手上個盒有咩用啊？
你攞咗盒咩？係啊，笑話，咩啊？其實係咪忍？你俾啲咩我先？我照下先。磚頭嚟啊！磚頭啊？我要磚頭嚟㗎。唔知啊，我見到佢有得拎喎，咁應該有用啩？哦，原來係俾我鍛鍊力到。我走唔切啦！哇哇，你偷咗人哋個碌啊！我偷個碌啫，唔使咁樣對我嘅。嗱，我攞噶啦。好啊，喂，咩意思啊？走啊！媽媽咪啊！媽媽咪啊！媽媽咪啊！啊！救命！唔好抌低我！有咩？哇！好啊，好啊。好，你攞咗人哋個碌，不如你拎啊，我就先啦。啊，拎啊！有咩事？有咩事？哇！我唔應該咁樣跳落嚟，好核突啊！成喺度。我想講我字啊，好難睇，我哋體驗噶咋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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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冇廿咩的，本身廿咩的，哇！你引佢哋落地啊！你引佢過嚟做乜鬼？要引，我諗佢哋應該跌落個窿度咯。佢冇。我啱啱見到佢哋有個畫面係跌落個窿度嘅嘛，嚟，我哋再嚟個，問題不大，哇，好刺激啊！走啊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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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跳！啊，落去，跳！哦，媽媽，哇，好唔好？我哋揾一個卡筆啊，而家。而家卡住呢個筆啊。哦，你啊，聰明。實布啲咩喎？上下上啊，冇食飯。咁樣嗰啲怪一定追到嚟咯，我想講。我食飯啦。係咪要撳住 shift 掣啊？就係上下啫嘛。而家要睇我哋嘅默契。我冇默契二人組。唔知去邊咧？好似已經到盡頭。點樣喐啊？但係係咯，你隨便喐下滑鼠，喐下啲咩啊？哦，佢跳上去啊！但係揾正個位置嚟啊！哇！見唔見到？佢好似上咗去喎。喂，啱啱嗰個人，我一個人攞開呢個蓋，點解你要我兩個人？我都諗緊呢個問題。哇！又係佢哋。走啊！唔想留喺度啦。哇！喂，等等。你眯埋咯，個底度，眯埋落個底度。喂，好走啊！你又睇到我嘅？喺佢面前冇低啊！哇！但係佢會 check 喎，check in 喎，點算啊？哇！嚟啊！我呢度出去前俾個心理準備戰士。噔。
就睇係啦到，我。好啊，刺激啊，好刺激啊！我哋要行邊啊？其實我哋唔知我哋而家要去邊先。佢又睇到我咯，你匿喺個箱後邊啊！我匿咗啦。就我咁嘅樣，我唔識我都笑啦。哇！呢個角度睇唔到嘢。哇！佢睇咗我哋啦！啊！有冇聽過我哋？我哋試下一次過衝啊！我哋唔好踎低，我哋直衝。直衝啊！咁搏。係因為我哋都唔知條路點樣行。但係我哋呢個箱其實可以打開望下。冇啊！俾啲心理準備我先。你可能第一下就死咧。望我一扮，又唔見你行翻入嚟。OK，行啦，我哋直衝巴士站啊！等陣，哇！睇樓太靚女啊！真係咁咪死我！喂，我未做好心理準備啊！哇！你媽！唔得啊！我好想改一個設定，我覺得 control 就真係好煩嗰個位。有得設定啊？有啊音訊係算啦，繼續啊！一定係人嘅問題。哦，原來咁啊！我以為 keyboard 問題啊。趁而家。快啲！我哋應該要去瞓得快上去。哦，完蛋啦！上去！我角色唔知點解啊！匿埋。啊！冇啊！哇！呢邊你認真㗎？我諗點知都唔會咁樣行咯。哇！我走。走！喂！救命！哦，俾佢發現啦！冇啊！慘叫！都怪你，一定係你問題。我都係佢發現咯。我哋行去前面望下，唔係前面冇嘢行噶喎，你呢個叫咩埋？我個角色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會企喺度喎，所以有陣時你係時候換鍵盤啦！哇，呢個一定係我哋兩條友開車啦，乜嘢都睇唔到嘅情況下開車。啊！走！啊！我哋又要從頭開始啊！嗱，我哋揾翻一個好角度先， 1、2、3，好，準備定啦，我哋準備定啦，係時候準備定啦，係時候啊！撳住掣啊！撳住掣啊！好啊！我呢個卡到阿媽都唔認得我。你去邊啊？我去邊啊？哇！我拎到睇唔到自己喺邊咯。我哋試驗版嚟嘅。喂，唔建議咁玩咯，唔建議咯，好唔建議咯。阿哥你好，阿哥。喂，喺邊啊？喂，試。我撳到手。走！我睇呢啲塵地冇喐啫。救命！
救命！救命！我啱啱以為上樓梯嗰個係自己。我咁難得上到條梯，然後你同我話呢味嘢，走開啊，走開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有咩地咕啦聲？唔好喺呢個時候，唔好，哇！你卡咩樓梯？你卡咩樓梯啊，兄弟？個角度好難整啊，佢個角度好難上去啊，佢唔係第一次嘢啊，第一次嘢就刺激。你做乜嘢啊？救命啊！我對準唔到條梯。而家到你啊，救命！做乜嘢啊你？對準唔到條梯。你怎麼了？對準唔到條梯。 Why you do that？ 到我啊！到我啊！到我啊！我上輪流轉我走先。我哋兩個好刺激，好刺激！我哋為咗條梯上咗好耐啦。好啊！喂，捉你嘅點解？喂，唔對喎，點解食我先喂？食我嘅？咪俾人 bully 㗎？唔俾人 bully 我俾人 bully 啊！哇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哇！又係我！喂！哇！咁多個唔食，食最遠嗰個，好唔公平啊！我唔拉啊！我嘅美貌有吸引到佢啦。如果你食，我會覺得咧有啲好痛嘅 feeling 喺度。你做乜跑咁遠啊？我唔知啊！你要撩一下佢嗎？死咗我啊！唉，喂呀！我咁難得爬到上去，錯過咗就錯過咗。我咁難得上咗條天梯啊！試驗版嚟咋？我就唔收我手。喂，走慢啲啊！嗰隻怪物，唔該。啊，完了！哇！爸爸！完啦！